呢一架咧就係大家經常喺香港上空見到執行拯救任務，隸屬於政府飛行服務隊嘅獵豹直升機。呢架獵豹直升機咧就係我哋國家同埋法國聯合研發嘅，係用於搜索同埋救援嘅機種。佢嘅最高速度係可以去到324公里，而起飛嘅重量咧係去到7.8噸。當離島或者偏遠地區嘅市民有緊急醫療需要嘅話咧，我哋嘅政府飛行服務隊接報之後，第一時間就會將佢哋送去市區嘅醫院。除咗救護工作之外咧，我哋飛行服務隊嘅隊員同埋我哋嘅獵豹直升機，亦都會隨時候命去到香港任何一個角落協助嗰啲遇險嘅人士。我哋呢個吊床咧就係要嚟運送一啲行動不便嘅傷者。我哋嘅搜救吊運專用轎車，全部都係附設有一個咧係290尺長嘅鋼索，佢哋嘅安全負重量可以去到550磅，所以咧係連埋我哋嘅救援人員，連埋傷者同埋吊車一齊扯上去咧，都係非常安全。正正就係呢啲專業而又有針對性嘅裝備咧，可以令到我哋喺危難之中拯救生命。我哋獵豹直升機咧，仲有一啲特別嘅裝置係可以協助我哋咧係撲滅山火，就係我身邊呢個直升機專用嘅消防筒啦。佢可以咧喺高空灑水，協助我哋咧係撲滅山火，最高承載量可以去到1200公斤。如果要進行遠程搜索同埋救援嘅話咧，咁就要出動獵豹直升機嘅最佳拍檔係邊個？下一集話俾你聽。